岔路是最是好，仍賣力去追捕。扭曲規則變數，撕開灰色控訴，感覺裏判入是最領土。感情密布，是幻象在內心的套路。奢求做到，再度遇上逆轉的惡報。人藏着秘密情報，計算裏偵測不到，過火一刻感應到。瑣碎證據案情卻未如行好，似傷口般疤痕兩道。離情若已沒回報，性格缺失的消耗，程度大概估計到。堅持命數，自我一步走灰色的領土。呢一單交通意外入面，唯一嘅生還者係新郎哥張志軒。因為 Peter 而家車死你屋企人，所以我哋認為你係最有殺人動機。如果殺咗人可以唔使坐監嘅，就算跛咗腳，我都會親手送佢一程。嗰個危險駕駛嘅殺人兇手，罪無可恕。張志軒啊嘛，祈求上天懲戒呢個殺人兇手，不得好死，死有餘辜。天有眼，天有理，不得好死，死有餘辜。算有條線根。卡神，頭先開車嗰個係張志軒啊嘛？咁佢翻緊嚟㗎啦。呢邊咩環境啊？通常我啱啱上樓睇過，見到張志軒瞓到死咗咁，應該係佢嫲嫲餵咗啲安眠藥俾佢食。你嗰邊有咩發現？我發現咗件好古怪嘅事啊！你 call 埋鑑證科過嚟睇睇啊！照你咁講，真係好古怪喎！又燒車，又耍溪錢。嗰班人都上咗年紀㗎咯喎，會唔會係啲咩邪教組織啊？睇落唔多錢，佢哋冇宗教儀式，我聽唔到佢哋講解教義，唔多似係邪教。阿卡神，唔係高 Sir， 鑑證喺嗰邊有啲發現。咩情況啊？高 Sir， 初步檢驗過架車應該俾人淋過汽油，乜都燒晒。除咗個車身編號仲可以隱約見到之外，就冇證據留低。Thank you。喂，好啊，唔該。交通部啲伙計 check 到呢架車之前已經報咗實，登記車主叫 David 咯。花閃，叫靚爆起下佢個底。Yes sir。Sir， 終於起到 David Law 個底啦！佢冇幾耐之前揸車撞死咗人，被控魯莽駕駛導致他人死亡，審咗噶啦，但係仲未判。呢兩個老人家就係死者嘅父母。有冇事？睇嚟呢兩公婆燒 David Law 架車係為咗泄憤。我覺得 David Law 同 Peter 嘅情況好類似，兩個都係魯莽駕駛撞死人。同時兩架車都俾人偷咗，一架就燒咗，一架就未揾翻。兩單 case 應該有關聯。你意思係話係同一班人偷佢哋嘅車？呢班啊？佢哋可能全部都係交通意外受害者嘅家屬，偷咗佢哋架車攞嚟泄憤。
但係呢班人點睇都唔似識偷車嘅喎。照 Master 嘅推斷咧，最大嫌疑嘅應該就係呢個主持揸住支棍嗰個。我懷疑佢係偷下車翻嚟燒。哦，咁呢個都似樣啲。我認得呢一個人，佢叫雷堅。邊個人？佢以前係賽車手，我家姐曾經訪問過佢嘅。咩 Sir 啊？如果你想知多啲呢一個人嘅嘢咧，你可以去揾阿家姐問下佢。揾佢啊？其實家姐咧冇咁小氣嘅，警方揾料佢都會幫到手嘅。或者你可以順便問下佢關於租佢嘅嘢咧。諗諗下。喂，你哋出去做嘢先。啊 Yes sir。我同阿東有啲嘢傾下。神神秘秘傾咩啊？我話想你去揾阿 Kim 起一起阿雷堅個底。得，冇問題啊。呢篇就係15年前我幫雷堅寫嘅訪問稿，你可以睇睇。唔該。我對呢個人嘅印象都幾深，本港3、4線賽車手，不過唔係嗰啲威一查揾嗰啲。佢有時仲會幫啲慈善活動做表演。不過後嚟遇到單交通意外，佢就冇再參加比賽。賽車手受車應該好犀利㗎，點解會發生交通意外嘅？佢嗰次係揸住個跑車去接佢老婆，咁後嚟遇到交通意外，佢自己就輕傷，佢老婆就死咗。佢後嚟要接受心理治療，不過結果都係唔得，佢搞到要自殺。咁大件事啊！好彩到咗最後關頭，俾個義工救咗佢，隔咗好耐，佢先至可以過翻啲正常嘅生活。之後佢都冇再參加賽車，連平時出街都唔再揸車。你訪問佢嘅時候咧，佢言行舉止有冇咩特別？有咩令你印象深刻嘅？印象深刻啊！我諗印象最深刻嘅就係佢好憎危險駕駛嘅人。我記得佢講過，危險駕駛嘅人就等於謀殺咁，應該拉去打靶。Kim啊，唔該晒你喎，有需要嘅話咧，我會隨時再揾你嘅。隨時歡迎啊！好市民應該同警方合作噶嘛。咁唔好送我啦，好市民，拜拜。拜拜。先，君，你幫上嚟揾阿 Kim 啊？忙唔忙啊？今晚同我食飯啦，好唔好啊？啊，今晚我要翻學啦，下次啊。好啊。唔阻你做嘢啦，拜拜。Chloe，係得飯。Kim 啊，阿星特登上嚟揾你啊？做咩唔同佢食飯撐台腳啊？大家傾下心事，可以了解多啲啊嘛。我同佢有公事冇心事，所以都冇咩好傾。點會咁㗎？上次咪一齊過生日嘅，係一個好開始嚟㗎。上一次係我同佢第一次正式約會，可惜亦都係最後一次。冇計咧，唔啱 channel 都冇辦法。係咪你要求高得滯啊？阿星真係一個好男人嚟㗎，真係咁啊？你話原因俾我聽，或者我幫你分析下。有啲嘢我唔方便代佢答嘅。不過如果你真係想知嘅，你可以自己問佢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我同 Stone Sir 做唔成情人，但係做朋友都冇壞嘅。作為一個朋友，佢值120分。小姐啊，我想買款襟睇啲嘅，我嚟送俾老婆嘅，有咩好介紹？先生，你對太太真係好啦。如果想襟睇啲嘅，就梗係送鑽石啦。唔該。呢隻似乎誇張咗啲喎，我老婆咧唔中意太過浮誇嘅，最好就係端莊大方啲。嗱，呢個款咧一定啱晒先生你嘅要求啦。你睇下唔誇張㗎，而且咧啲石閃得嚟又含蓄，夠晒高貴大方，一定好襯你太太㗎。睇落都唔錯啊！鑽石代表永恆，送俾太太咧就最適合㗎啦。先生，不如你買多一隻啊，因為咧呢個係情侶裝嚟㗎，兩公婆一齊戴啊就最適合㗎啦。而且呢個款咁斯文，好適合先生你戴㗎。咁好啊，就呢一對。喂，阿君啊，你今晚幾點放學啊？我嚟接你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星，唔好意思啊，放學遲咗，等咗好耐啊。唔係，一陣間啫，唔緊要。阿君啊，你肚唔肚餓？整嘢俾你食啊！唔使啦，你做你自己嘢。哦，咁我做嘢先啊，唔阻你哋。咩事啊？叫得我咁急出嚟，唔係朗朗有事啊嘛？其實有一件事咧，我就好想同你講，但係喺呢度講又唔知適唔適合。個樣咁尷尬嘅，阿 Kim 嘅事？
啊，有咗滯咧，想我呢個紅娘幫你手係咪咧？係，我的確有諗過同阿兼一齊嘅，但係對住佢嘅時候，我先發覺，原來我心入邊一直放唔低一個人。君，當我提出離婚，我好想幫你放低嘅包袱，重新展開新嘅生活。但咁並唔代表我對你冇晒感覺嘅。我以為我自己可以放得低，原來唔係。我解釋後悔可能唔會太遲。我真係好想同你喺埋一齊，希望你俾多次機會我。星啊，係自從我哋離婚之後咧，對於感情嘅嘢，我已經睇得好淡噶啦。以前一直都為屋企付出，而家女都咁大個啦，我真係好想過翻啲我自己嘅生活。嗱，譬如讀翻書，充實下自己咁啦。就算我同阿姐一齊，我亦都係耐不耐見下面，大家各自有各自嘅生活。君，我只係需要時間去考慮嘅，你唔使咁急答覆我噶喎。星啊，我唔後生噶啦，我唔想因為感情而影響我而家嘅生活啊！我希望你尊重我意思。高 Sir，咩環境啊？有行山人士報案，話發現呢一架燒毀咗嘅貨車。我哋出個車牌之後，個登記車主叫 Peter Lam， 原來同你哋跟開嗰單謀殺案有關，所以即刻 call 你哋嚟。多位 Sir， 同上次嗰單手法有冇唔同啊？應該一模一樣，俾人淋完汽油再掟白蠟燭燒車。唔該。好有可能係同一個兇手做。我睇過啲料 ，Peter 死之前曾經報警，話佢嘅車唔見咗嘅。咁即係話喺燒車儀式之後 ，Peter 先俾人撞死嘅。如果燒車係殺人嘅前奏，咁即係話兇手係一個目標，就係 David Law。但係咁多人參與燒車儀式，邊個先至係兇手？盡快 call 晒佢哋返警署協助調查。David Law 目前環境好不利，你哋3個盡快聯絡佢。Yes sir。你識唔識得雷健啊？我識。你點識佢㗎？係其他啲死者家屬介紹我識嘅。你同其他人一齊燒一個叫 David Law 嘅人架車，係咪？係啊，架車我哋有份燒㗎。連阿 Peter 嗰架車都係我哋燒㗎。咁佢哋嘅車係咪你哋偷翻嚟㗎？我哋冇偷車，去到郊外嗰陣，架車已經喺度㗎啦。冇偷車，淨係燒車咁簡單啊 ？Peter 係咪你殺？我冇殺人啊！呢個整啲衰人嚟㗎，呢就叫做天收佢啦。好奇怪，佢哋個個都認有份燒車，包括係 David 同 Peter 嘅車。但就全部都唔認有殺過人。Stone Sir，你覺得佢哋有冇講大話？應該冇嘅，我哋冇足夠嘅證據去指控佢哋燒 Peter 架車，好難估得佢哋有。不過佢哋唔需要咁坦白㗎喎，乜都認晒嘅。我都覺得係，憑我嘅直覺，佢哋應該冇殺過人，最多都係無知啲嘅。聽晒雷堅講話 Peter 嘅死係因為天收佢，所以暫時最有嫌疑嘅咧係2個人，一個咧就係張子軒嫲嫲，另外一個就係雷堅，因為暫時都揾唔到佢哋2個。唔知快閃同阿柴嗰邊點咧？希望 David Law 真係冇出事。Hello， 哦，我係 David Law 啊，唔係 David Chan 啊，你打錯啦 ，OK。車。姑娘，警察，張志軒喺咪度？我哋約咗佢嘅。等等啊，張志軒，佢依家見緊治療師啊，不過咧差唔多見完㗎啦。唔該。佢出咗嚟啦。張生，警察，我哋見過面㗎啦。我哋想問下你有關燒車單 case。我哋睇過醫院報告，你隻腳好翻㗎喎，點解話自己唔行得啊？關於張志軒隻腳，我可以同2位阿 Sir 解釋一下嘅。其實張志軒隻腳嘅情況，份報告已經寫得好清楚。
生理上嚟講，佢已經康復，但係依然行唔到，原因係因為心理嘅影響。即係病人覺得自己隻腳仲有事，所以行唔到係嘛？張志軒嘅 case 係因為佢喺車禍中失去咗最親嘅人，因為佢覺得非常自責，所以潛意識拒絕再行路，而作為對自己一種懲罰。自從嗰次之後，阿軒仔就晚晚都失眠，啲脾氣變得越嚟越古怪，咁我咪偷偷地俾啲安眠藥佢食咯。唔怪之我晚晚飲完杯牛奶就咁好瞓啦，原來係嫲嫲你。因為你成日都瞓唔着，又食唔落，嫲嫲驚你有事噶嘛。不過嗰個人係衰人啊嘛，揸車亂咁撞散咗我哋頭家，正一衰人嚟㗎佢。婆婆你好憎危險駕駛嘅人，所以你燒車，甚至乎揸車撞死人。冇啊，我冇撞過人啊，你哋唔好冤枉我喎。你真係冇揸車撞過 David Long？咁今朝8點15分左右，當時你響邊，同邊個一齊？阿 Sir， 我阿嫲根本就唔識揸車，佢點會揸車撞人啫？婆婆啊，你識揸車呢個秘密，你個孫好似唔知喎。咁呢啲又唔係咩秘密，有時冇必要咪唔提起咯。嫲嫲後生已經有車牌嘅，一向冇揸車咁解嘅啫。咁最近見我個孫行動唔方便，我咪去揾阿女哥幫下手，等我練習下。我想車個孫仔去睇醫生咁解啫。咁 David Law 出事嘅時候，你喺邊啊？啊，阿 Sir， 我可以做證啊！佢哋嚟咗治療中心。OK， 咁燒車單嘢你點解釋啊？我哋約埋一班同病相憐嘅受害者，咁燒下車泄憤啫嘛。架車邊個偷翻嚟嘅？咁我唔知㗎。阿女哥話有車燒，咁我咪去咯。嫲嫲，你咁樣做唔啱㗎。不過就下佢哋都好㗎，嚇有幾靚個噃。就完之後佢哋就出事咯，個天都要收佢啊！阿 Sir 啊，你告我燒車啊，我認㗎。阿 Sir， 我求下你，你放我阿嫲，佢都咁大年紀咯，我得翻呢個阿嫲㗎咋。我哋再調查下先。軒仔啊，軒仔，阿嫲做錯事咧，坐監係應該嘅。不過我擔心入咗去，你冇人照顧啊。一單車禍受害嘅唔止係張志軒，仲有佢嫲嫲。所以話醉駕害人真係一啲都冇錯。唔單止係身體受傷啊，仲係心靈受創添啊！所以我好贊成嚴懲嗰啲魯莽駕駛者。不過好彩，佢嫲嫲嘅態度正面好多啊！下下都話要燒車泄憤喎，遲早係轉牛角先搞出事。唔如意嘅事啊，經常都有㗎啦。成日都話要諗住報仇先搞得掂。其實解決問題有好多正確方法嘅。咁有時候啲非常嘅事咧，就用啲非常嘅手法嘅。你都贊成以暴易暴，以牙還牙。旁觀者咧，梗係講得好輕鬆㗎啦。正所謂針唔吉到肉就唔知痛嘅。嗱，如果調翻轉頭，我哋係受害人嘅家屬，設身處地啊，可能我哋會更加偏激嘅。我唔會咁樣報仇嘅。如果唔係，要法律嚟做咩？阿 Sir， 我覺得個兇徒咧，唔單止係純粹為咗報仇咁簡單。講嚟聽下。從呢幾單嘅燒車案嚟睇咧，兇徒其實有一種想幫其他受害人報仇泄憤嘅使命感，即係替天行道嗰隻。如果唔係啊，佢都唔需要連環殺人啦。哇！替天行道，你會唔會諗多咗啊？咁可能有其他原因嘅，呢個只係我直覺嚟嘅啫。喂 ，OK， 快閃靚爆有料到，佢哋 check 到嗰兩架廢車係嚟自雷堅湯車場。雷堅係嘛？咩事啊？我哋係警察，根據警方嘅資料，呢架車係屬於你個湯車場，你有冇印象？有，大豐87年車款啊嘛，我有收過呢架車。呢部車同一宗交通意外有關，有人揸住呢部車撞傷一個叫 David Law 嘅人，你知唔知呢件事啊？唔係啊嘛，有人偷咗我嘅車撞傷人。你唔係啊嘛？有人喺你個湯車場偷咗架車，你唔知？阿 Sir， 你同我睇下呢度有幾多車？如果半夜三更有人嚟偷車，我點知啊？啊！我一個人喺度睇住個車房。哦，你唔係懷疑我係嘛？係唔好啦，我而家要報警，我而家要落口供。好啊。咁你琴日朝早8點15分響邊度啊？同邊個一齊啊？同阿玲姑娘一齊傾緊偈咯。佢係交通意外輔導中心嘅義工嚟嘅，我哋周不時去傾下偈、飲下茶噶啦。
晨早流流同個義工傾偈，有乜咁出奇啊？做朋友得閒飲下茶傾下偈，好正常啫。你唔信嘅，你可以揾佢問清楚佢。凌姑娘，阿 Sir Madam 呢位就係凌姑娘啦，你哋慢慢傾啊。唔該晒。凌姑娘你好。過嚟呢邊坐啊。兩位揾我咩事啊？請問凌姑娘識唔識呢個人呢？女哥我識，好多年朋友㗎啦。咩事啊？警方懷疑佢揸車撞傷人之後不顧而去，想問下你案發當日，即係琴日朝早8點15分左右，你係咪同阿雷堅一齊啊？係啊，佢嚟咗揾我傾偈。傾偈都要咁早嘅咩 ？Madam，女哥咧每朝都跑步，跑完步咧就過嚟揾我飲早茶，再早啲都試過啊。1個月都有1、2次㗎。聽落凌姑娘同雷堅都幾老友㗎噃，咁佢點樣識得嗰班交通意外受害者嘅家屬嘅咧？我唔係好明你嘅意思喎，Sir。嗱，警方發現雷堅同嗰班家屬咧，似乎定期舉行燒車儀式嘅。請問凌姑娘知唔知呢件事咧？我唔知喎，佢冇同我講過。我淨係知道佢都係交通意外嘅受害者。幾時嘅事啊？好多年前啊。女哥咧以前係個賽車手，有一次交通意外，佢女朋友重傷死咗，佢受到好大嘅打擊。有一次喺我哋中心咧，仲突然間情緒失控，走上天台想要自殺。好彩我勸得佢住咋，跟住經過好長時間嘅輔導，佢先至慢慢重新振作，過翻正常嘅生活。不過之後就冇再揸車啦。真係一次都冇？我就冇見過啦。你哋頭先話佢同嗰啲受害人嘅家屬一齊燒車，我諗佢哋都係想發泄情緒啫。David Law 嚴重受傷，醫生話佢醫1、2個月都出唔到院啦。我問佢認唔認得事發時候揸車撞佢嗰個人個樣，佢話當時太突然同埋車速太快，所以咩都睇唔到。總結即係冇料到。而張子軒同佢嫲嫲有心理醫生做證，所以佢又不在場證據。至於雷堅呢，雖然有凌姑娘幫佢做時間上嘅證人，話佢唔會再揸車，但係話到底佢嫌疑係最大嘅。雖然凌姑娘冇講過大話，但係唔代表雷堅冇呃過佢，同埋佢一直都冇同凌姑娘講燒車嘅事。我計過案發現場同埋輔導中心嘅距離 ，not far。佢以前係賽車手，如果佢偷偷地走捷徑揸快車嘅話，好有可能喺犯完案之後去見凌姑娘。That's very possible。其實唔理雷堅係咪開車撞死 David Law 嘅兇手，我覺得佢一定同呢件 case 有關，唔係幕後主腦嘅都可以係策劃嗰個。一於放虎歸山啦！楊仔如果真係真兇嘅話，佢做得1、2單，一定會做第3單。阿 Sir 講得冇錯啦，全香港仲好多危險駕駛者嘅，一定會忍唔住再出馬嘅。嗱，而家兵分兩路，快閃老柴靚爆，你哋24小時輪流及住雷堅，防止佢潛逃。Stone、Carson、阿師，你哋去輔導中心 check 下個 CCTV， 睇下案發嘅時候雷堅係咪喺度。Yes sir。Master 啊，咁你咧？你做乜嘢啊？我有啲緊要嘢要做。呢單 case 咧就麻煩咁多位手足，遲啲我請飲茶嚇。OK， thank you sir。Thank you sir。家姐啊，我哋幾時再收工去行街啊？諗住同你行下先翻屋企，點知搞到大出血。哇！你唔好咁孤寒啦，你啲錢唔用咧會生鏽計，點知啊？你嗰啲咩聲啊？喂，咪住！做咩啊？22樓啫喎，個衰人咪住喺22樓咯。喂，啲聲真係喺佢個單位傳出嚟㗎。咩相嘛？做咩啊？你咁都唔明？我話要收樓啊嘛，佢分分鐘唔憤氣，諗住要報復咯，整爛我間屋啊！咩料啊？咩事啊，包租婆？我聽到有啲古怪聲，你個單位度傳出嚟，我懷疑你玩報復，整爛我間屋，我要入嚟睇下。唔好意思喎，唔得。我係業主，點到你話唔得啊？喂，你有冇睇清楚租約㗎？喺租約期間，業主係唔可以騷擾租客㗎，所以你冇權入屋。唔信你問下個妹啦。我唔理啊！如
如果你唔係身有屎嘅話，你做咩唔夠膽俾我入嚟啊？我入嚟。喂，你試下啦，我即刻報警告你擅闖民居，睇手啊！開門啊！開門啊！喂，你聽唔聽到我嘅開門啊？阿 Max 真係有權唔俾你入去㗎。但你頭先見唔見我攞住個錘仔啊？咁又點咧？錘仔用嚟做咩㗎？用嚟揼嘢㗎嘛。咁佢真係喺度搏爛緊我間屋啦。好，唔俾我入去啊嘛。我呢啲狗仔隊，我要睇呢間屋有幾難。行啦，翻去啦。唔俾我入屋㗎啦！我而家就喺屋出邊拍你，睇你有冇我符。如果俾我知道你拆我間屋，你致死，告到你啦！攞住支錘仔行嚟行去，仲咪拆屋？夾嘢係嘛？咩？搞咩啊？咩 Sir？ 喂，你搞乜嘢偷人哋？做咩啫？佢唔係裝我沖涼，睇下自己間屋有冇樹啫嘛。咩就咁型嘅？你真係手指咬出唔咬入噶喎你。咩水真係好型？變態！喂，你咁樣扯我落嚟做乜鬼啫？嗱，你而家就企喺呢度。一見到嗰隻 Master 出現咧，捉住佢同佢傾偈，傾乜嘢都好啦。總之兵分兩路，我上去驗樓，間樓有咩問題即刻賠錢，唔賠錢嘅話唔准走，知唔知？得，醒目啲啊！冇事嘅。喂，睡房。點解會咁嘅嚇？點解我嘅 dream 會突然之間出現嘅？點解會咁嘅？謙，我走啦。我知道我冇機會做你嘅男朋友，亦都冇咁嘅福氣去照顧你。我唯一可以做到嘅，就係實現你嘅願望，送個 dream room 俾你。希望你早日揾到個你心愛嘅男人，有住好人家，一齊入住呢一個 dream room。錯晒啦！人哋唔係拆你間屋啊！喂，點解得你一個咩事咧？
佢唔係做呢啲嘢嘅人，我咪放咗佢咯。嚇？咩？佢真係搞破壞啊？唔係啊，佢唔係拆屋啊，佢同我整靚間屋啊，佢仲同我整咗間天屋啊！哇！你就好啦，咩成日咁對你，冧爆喎！是啦，今次好人當賊辦啊，我點收科啊？放心啦 ，Max 唔會咁小氣嘅。嗱，翻到去幫你 say 句 sorry， 咁就冇事噶啦。妹啊，家姐啊，嗰隻阿 Matt 點啊？佢冇乜嘢嘛？佢都未翻差館，先頭打過俾佢啊，問佢使唔使叫班手足幫手揾地方住，點知佢一句得埋嚟話唔使，問佢而家喺邊，佢淨係話喺飛鵝山，跟住就 cut 我線，打都打唔通。喂，唔趕住我有嘢做啊。哦 ，OK， 拜拜。拜拜。佢搞咩咧？無啦啦就去飛鵝山。入嚟啊！小姐，你睇下，阿姨今期冇料到啊 ！N 年前嘅舊聞都攞翻嚟用啊！探員為情汽車燒炭自殺亡。為情自殺？其實早排咧報紙都登過㗎啦，話個差人俾女朋友趕咗出嚟之後，一時睇唔開，揸架車上飛鵝山自殺，冇料到㗎，放心。又係飛鵝山？係啊，嗰度夠偏僻啊嘛，通常啲人睇唔開都係去嗰度㗎啦。我有幾件事出咗嚟。唔好同我講笑啊嗱！電話收唔到，咁大點揾啊？喂！華健，冇事啊嘛你？有事我同唔到你講嘢啦。你點知我喺度㗎？阿妹話俾我知㗎。你而家咪傻咗啊？幾廿歲人可能揸住架車咁撞欄飛落崖啊！嚇，你知唔知條命幾矜貴啊？依家有咩解決唔到啫？唉，你又唔係我，你又梗係講得輕鬆啦。我家陣錢又冇，又俾你趕埋出嚟冇屋住。學你話齋幾廿歲人啦，你估冇自尊㗎？咁都唔使去到咁盡㗎，實有辦法㗎。有啊，咪死路一條啦！家陣冇人冇物，走咗又冇牽掛嘅，而家走得輕輕鬆鬆幾好啊！啊，你夠義氣嘅，我行咗之後，你燒間屋仔俾我就得㗎啦。好地地燒咩屋啫？咁你而家又唔係冇屋住，住翻我度咪得咯？你意思係我可以搬翻去你間屋度住？係啊，咁唔使死啦。但係我之前整呢間 dream room 咧已經使晒啲錢啊！我真係交唔起租喎，得唔得？減你租啦，最多你俾到幾多就俾幾多啦。咁翻得去未啊？咁咪真係多謝晒喎！咁香嘅，過嚟慶祝下。哇！時間啱啱好啊，係咪好香咧？你搞咩啊？你唔係自殺嘅咩？搞到老人咁款嘅。嗱，喺一般人嚟講咧，喺感情同埋財政雙重打擊下咧，就真係會自殺嘅。可惜我係非一般人啦，呢啲嘢對我嚟講啊，好閒嘅。我其實一個人嚟呢度咧，係想靜下，同埋吸下啲靈氣。幾日後啊，又有一條好漢噶啦。哦，原來你有心整蠱我嘅。又冇咁講，我順住個勢啫。我以前都覺得你靚噶啦，不過而家你嗰種靚咧，係由裏邊發出嚟嘅。哇，直情有道光環啊！得啦得啦得啦，我冇話唔收你租啊，減租咋？咁你唔係自殺，頭先揸到咁快咁衝落嚟做咩啊？想死啊？
呢排咧我跟緊單 case，咁我嚟呢度揾下啲靈感啫。明明已經慘到要住山頭瞓草地，咁仲搞咁多情趣煲晒咖啡咁，唔知你諗乜？呢啲咪我個人嘅優點咯。我係天生樂觀，冇嘢解決唔嚟㗎。見你咁好人，吹隻歌仔俾你聽下。吹得好好聽啊！佢搞下笑啫。無聊兼落後，仲喺度用 cassette 帶，喂，但係氹到你笑喎。冇你咁好氣啊！執嚟走啦！喂，又唔好咁急，走得咁急做咩啊？一場嚟到，玩下 BBQ 先啦。等我開打個先。仲 B 走啦！咩 Sir？我哋問過雷堅，佢話案發當日佢係同一個義工一齊，佢根本就講緊。咩 Sir？同埋我哋出過佢八達通記錄，喺案發嘅時候，佢喺兇案現場附近嘅便利店買過嘢。案發之後，佢用同一張八達通搭巴士離開。咩啖？我唔見咗張八達通喎！嚇！如果有人執咗嗰張八達通，係咁亂咁用嘅話，咁我啲資料證明唔到我去過嗰度嘅咩？我哋 check 過便利店嘅 CCTV， 見到當其時你喺嗰度買嘢，咁即係話案發嘅時候你喺現場附近。仲有啊，我哋都 check 過意外輔導中心嘅 CCTV， 根本就影唔到你同個義工，所以話你同個義工都係喺度講緊。OK 啦，講大話冇時間上嘅證人，同埋響兇案現場出現過，再加上架空車係嚟自佢嘅劏車場，咩 Sir？有足夠嘅料可以叉住雷堅謀殺。可能啦。嗱，兇手如果真係用呢種方法去撞人嘅話，佢個膊頭應該會留低一條安全帶造成嘅瘀傷。咪住先。嗰次我去廢車場揾雷堅嘅時候咧，佢係冇着上身衫。我好記得佢兩邊膊頭都冇任何瘀傷。That's true， 我都記得啊。咁如果唔係雷堅嘅話，咁即係我哋要揾雷堅身邊一個識揸車同埋膊頭有瘀傷嘅人翻嚟。但係咧，呢一類型嘅瘀傷咧，好快係散㗎啦。如果我哋用呢個 point 嚟做線索嘅話 ，time is the matter。I agree。我哋第一個要揾嘅人就係義工寧姑娘，佢幫得雷堅講大話，一定有可疑。之前起過寧姑娘個底，佢阿爸咧早排就死咗，得翻個阿媽。但係佢同佢阿媽又唔係一齊住，又好少聯絡，咁所以應該佢阿媽都唔會知啲咩。直接去揾佢啊 ，Stone， 靠晒你啊 ，OK。凌姑娘，認得我哋嘛？上次喺意外輔導中心見過面嘅咧。認得，咩事啊 Sir、Madam？ 希望你可以同我哋合作，協助警方調查。跟入嚟啊！飲茶。唔該。唔該。凌姑娘，上次你咪話喺案發當日，雷堅同你一齊喺輔導中心嘅。經過調查之後，我哋證實雷堅嗰日係冇上過輔導中心，而係去咗案發現場附近一間便利店。咁即係話，你做佢時間上嘅證人呢件事係假嘅，點解要講大話？我都知呢件事瞞得好耐，不過為咗呢個冇辦法啦。你明知雷堅講大話，點解仲要幫佢啊？你知唔知俾假口供好大罪㗎？因為我信呢個，佢個人心地咁好，點會好似你哋所講專登揸車撞死人哋啊？所以我咪幫佢講咗個大話咯。點解你咁肯定雷堅唔會咁做？因為佢遭遇同我好相似，佢因為交通意外冇咗個女朋友，而我個仔亦都因為交通意外而死嘅。我哋大家都好明白呢種切膚之痛，佢係點會將呢種痛苦加諸喺他人身上咧？所以我幫佢。原來你個仔都係交通意外嘅受害者，唔好意思啊，提起你嘅傷心事。唔緊要，都係3年前嘅事啦。嗰日我好似平時咁接個仔放學，諗住過馬路啦。我記得好清楚，當時明明係綠燈嚟，點知我見到有架私家車開得好快咁衝埋嚟，我叫都叫唔住個仔。
我個仔就咁俾車撞死咗，我真係好嬲撞死我個仔嘅人。我日淨係識得喊，咩都唔識得做。好彩後來識咗班教友，多得佢哋嘅支持同埋鼓勵，我心靈上終於得到平靜同埋安慰，亦都學識寬恕別人。咁以後咧，我就定期參加呢個宗教團體嘅聚會，同啲教友唱下詩歌啊，傾下心事。而家咧睇嘢都睇開咗好多噶啦。原來係咁嘅，咁都幾好啊！有班教友互相支持，大家有個照應咯。哈！嗱，難得咧可以企翻起身咧，唔好再諗以前啲傷心嘢啦。咦？你整張膊頭啊？唔好意思啊。哦，唔緊要。我諗下平時咧，可能做嘢孭得重嘢多，肩周炎啫。呢啲嘢唔理唔得㗎，會手尾長㗎。啊，我識個醫生咧，醫呢啲病好勁㗎，介紹俾你識啊。唔使啦，好小事啫。哇，原來咁啱㗎啦！唔好意思啊，兩位，我仲有事咧，返中心嗰度做義工，過晒鐘㗎啦，我要走啦。咁真係唔該晒，阻你咁耐。唔緊要，我送你哋出去啊。好啊。有事再揾我啊，拜拜。凌姑娘，等埋啊，等埋啊！啊，凌姑娘啊，你咪話要返輔導中心嘅？其實我啱啱先醒起咧，我都要去嗰頭，你唔介意車埋我啊嘛？多謝晒。啊，凌姑娘，你手車都幾定噶喎，你揸車揸咗好耐啦？唔係啊，我每日都係返中心同埋屋企，可能條路揸得多，所以定啲啦。哦，仲以為你成日揸車周圍去添。啊，凌姑娘，你頭先咪話膊頭痛嘅？我呢度咧有支按摩膏，好掂噶，你試下。唔使啦，唔使咁客氣噶。嗱，你揸緊車唔方便啊嘛，我幫你搽下，我蝕底啲。唔使啦，你唔好咁樣啦，我點樣揸車啊？唔使客氣咧，我好中意幫人噶，你俾我幫你搽啦，你使啊？包你搽咗話掂噶。好痛啊！凌姑娘，凌姑娘你點啊？嗱，兇手如果真係用呢種方法去撞人嘅話，佢個膊頭應該會留低一條安全帶造成嘅瘀傷。逐段逐段舊情似是遺憾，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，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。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，如同陌生也不驚震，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。逐段逐段舊情已是無憾，日日夜夜為誰也是緣分，不枉一生緊抱着這安慰是命感。若有天因有這段感